而家街市門口嗰度斜斜地嗰度滑好滑嘅嗰度，跣到人又成，咁希望咧政府睇下點改善嗰條路，唔怕跣腳，整好啲由於一句講晒都係由於個地下太過濕因為嗰個衞生環境都做得未夠完善。嗱，好似而家咁2、3月咁特別犀利㗎啦，係咪啊？即係平日咧都人流都唔係好多，因為而家呢個街市咧都好似衰落咗咁，唔係好多人買嘢㗎啦。大家好啊！我係板型坊會嘅副理事長黃月峰啊。今日咧就帶大家嚟睇到我哋呢個板型坊會嘅重災區係啦，因為我哋後邊咧呢啲地磚咧，其實之前呢度都有人係跣親過嘅，咁政府部門都已經擺咗啲雪糕筒喺度㗎啦。咁啊，加上因為呢度佢呢度個地磚咧，如果我哋落雨天嘅時候咧，係非常之濕滑嘅。上星期有婆婆喺度跌親過呢度雪糕筒個位置，之前有人跣過㗎啦已經。咁加上之前都有其他地方都有跣過㗎啦，呢個係最新嘅呢個就係。咁我哋其實都可以建議政府咧，可唔可以換一啲防滑措施係啦，咁啊加強呢邊嘅防滑措施，同埋換一啲可以防滑嘅物料，咁令到我哋啲街坊出行咧可以安全啲啦，咁同埋落雨嘅時候唔壓線。除咗我哋一啲硬件嘅優化之外咧，我哋見到咧，我哋營地街市咧，希望都可以將佢一個煥發新生活。因為咧，你見我哋後邊呢度咧有好多攤位，其實都長期空置嘅，我哋都覺得非常之可惜嘅。咁我哋建議政府咧，可唔可以將呢邊營地街市活化咗佢？咁我哋可以打造一個文創區啦，咁將我哋板型附近嘅細圍嘅文化啦，加強宣傳，咁將議事亭前地嘅人流可以引入嚟呢邊，將營地街市打造成一個咧老少咸宜、充滿活力嘅打卡點。